Hello，大家好，我係輝 Sir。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油塘駕駛考試中心嘅考試路線。我想兜咗俾大家睇下呢，有禁區嗰條我哋行家之間傾偈呢，就通常話落海皮咁樣嘅。咁我哋不如簡單少少啦，就叫佢做海皮線啦，海皮線。因為嗰條線喺海邊嗰度經過嘅，所以我哋通常都叫嗰條落海皮啦，落海皮咁講。咁啊，街名輝 Sir 都唔係好記得啊，好唔擅長記街名啊。咁如果你擅長記街名嘅，你睇下地圖就知邊度啦啊。咁啊唔緊要，最緊要你知我講緊邊條啫啊。咁考試啦，咁你會喺左邊呢個報名中心嗰度報名啦。咁到時我會叫你去報名嘅啊，唔使記嘅呢樣嘢啊，唔使嘥精神記住。咁你報完名之後就會坐喺我呢個位啦。我就會將架車擺好喺度啊。咁你見到我嘅左前方已經見到我哋要泊嘅位有個私家車泊咗嗰個呢雪糕筒同黃格中間嗰個呢咁考試呢就會清場噶啦一定有得泊噶啦。咁好啦，咁我由於依家我都係唔係考試啦，所以冇得模擬俾你睇啦。總之呢，我哋會駛前去到黑色車旁邊啦，前少少啦，咁就會褪後泊入嚟呢個深灰色車呢個位，考試位。泊完位之後呢，咁我陣間駛前少少當泊咗位啦，喺個位度出翻嚟呢，我哋就會直接攞右線好似呢架學車咁，直接攞右線。咁我呢度當泊咗位咯當泊咗位咯。咁啊，駛前少少望下兩邊，當我依家泊咗入去個位啦當泊咗入個位啦。咁其實到時前少少我都係做埋啦。我驚你唔明因為驚你唔明前少少。咁我而家過晒噶啦，過晒個位噶啦，啱噶啦。咁喺我嘅左鏡見到我過咗雪糕筒噶啦，其實咁我因為鏡頭見唔到啦咁如果你有練過泊位嘅，知道泊位步驟，應該明我講緊乜。如果唔明嘅話，再問我我褪後啦到雪糕筒咁扭晒左軚咁啦扭晒左扭晒望右鏡。咁見到第二隻字回兩圈，佢泊咗入個位裏邊啦，係咪 ？OK， 當我入咗咯，當我泊咗入去咯，依家當我泊咗入去啦，好 OK， 泊咗，同考官講泊好啦，阿 Sir， 搞掂。咁阿 Sir 會再叫我哋開車咁我哋收到 OK， 咁再開啦望右擰頭，咁呢度開始咯，嚟咯我攞右線，咁嚟到呢度，我哋聽清楚阿 Sir 嘅指示因為佢會叫我哋第二個路口轉左定轉右嘅。因為呢個面前係第一個路口，面前第一個路口一定要轉右所以唔講噶啦，好多阿 Sir 都唔講噶啦，因為你考試嘛，你要識噶嘛，係咪？咁佢直接同你講第二個路口轉左咁樣收到阿 Sir。咁即係話諗啦，第二個路口轉左，咁即係話你要轉右靠左啦，依家係嘛？你要轉右靠左啦望一望。咁呢個路口有時咧會遮住視線嘅幾隱蔽嘅路口，咁慢慢突出去，慢慢裝下OK 咁去晒啦先騎住中間，再整個靠左如果頭先唔係呢架車塞住咧，就直接入左線嚟到呢度啦，咁咪為之第二個路口轉左咯明唔明扭少少，停一停，雙白啦，一定拉翻手掣啦望兩邊 OK 嘛 OK 去晒。好，嚟到呢度落斜唔好衝得咁快啦阿 Sir 會叫我哋轉左轉左咁呢度呢就學車禁區嚟嘅。咁我想兜呢條線嘅主要原因呢都係呢個望一望，擰一擰咁轉入嚟。轉到入嚟呢，即刻有個貨車尾頂住啦可能要即刻望一望左邊攞少少位啦攞完位還翻個位咁樣。不過呢度單程路啫，好易搞啫好易整啫不過一轉彎未定神，已經要處理架死車，可能有啲學生冇咁熟會論盡啲留意呢度啦。阿 Sir 會叫我哋就喺呢個停車場門口附近停一停做掉頭嘅。呢度有時幾繁忙咁依家冇啦，唔繁忙啦，咁我都快手快腳做啦左燈左鏡望清咗前後都 OK 啦，
做咯。咁啊，掉頭步就唔多講啦，因為你哋識㗎啦，咁啊拍路線嘅片咧唔適宜太累贅啦，因為都要顧及下其他駕駛者嘅感受㗎嘛，係嘛？咁啊，我唔係考緊試，所以盡量爽手啲，搞掂走人。係啦，咁啊回完手掣一波右燈望兩邊，係啦，出到嚟嗱，完成咗個掉頭啦。出到嚟呢度咧，好多時就會好似依家咁頂住嘅，做嘢啦，望右擰頭，望下對面有冇車入，冇嘅話借少少位用用，埋翻個位。咁我哋用右線喎，右線。咁跟住阿 Sir 叫我哋轉左燈口再轉右咁樣，咁又係啦，有啲暗示性嘅。啲暗示性咧，因為轉左燈口再轉右啊嘛，即係你要自己識得入條右線噶啦，你要自己識入條右線。咁我哋安排就用呢條右線轉左靠右啦。左邊睇人，右邊睇車，有電單車衝緊落嚟。好，左邊 OK， 右邊都 OK。等埋呢個車做埋個掉頭，好，搞掂，轉得。咪轉左靠右咯，轉左靠右。咁呢度咧，呢盞燈轉上右邊呢個四山街啊，四山街。我見到個路牌，我先記得呢個叫四山街。非常唔記得路牌個名啊，成日唔記得街名，淨係記得方向點行嘅啫。你哋記住呢度四山街啦，危機四伏嘅，裏邊好多貨車哥哥落貨啊，褪出褪入啊，或者有啲人仔推住啲車走嚟走去啊，因為工廠區啊嘛，工廠區係咁嘅，咁所以入到去咧，留意我陣間做一做俾你睇。咁我哋一上一落咧，盡量都係貼住右邊嘅，貼住右邊。有時左邊啲車停得好出，唔夠過嘅，我哋要攞多啲位嗰啲咧，就要做齊嘢出啦。依家 OK 啊嘛，擰一擰頭咁啊轉啦。嗱，咁依家都暢通喎，咁啊貼住右邊，貼住右邊。其實就唔使太快啦，可能廿零夠晒噶啦。咁依家望前面都冇乜特別嘢頂住我，繼續貼右邊去，有少少似行靠背龍道嘅，即係天光道嘅考線咧，有少少似行靠背龍道。咁阿 Sir 叫我哋轉左喎，收到，做齊嘢轉左啦，望入去睇下有冇危險啦。如果冇嘅話咧，呢度我哋靠少少左邊喎，因為右邊咧多數停咗啲車喺度，同埋有間車房喺度整車嘅，成日都唔緊要。我哋已經見到啦，有雪糕筒放咗出嚟整緊架車係嘛，咁所以啦，我哋就靠少少左邊咧。如果真係唔夠就要慢或者停噶啦，真係距離近得滯嘅話，咁呢個要考你個判斷力同埋反應啊。咁呢度轉右幾窄㗎個彎，你見到？我會轉翻一波先咯，因為呢架大車頂咗我好多嘅視線，我要假設裏邊有危險啊。冇啦，冇危險咪快翻啲咯，冇問題係嘛？咁嚟到呢度啦，阿 Sir 叫我哋轉右喎，我哋收到。埋到嚟呢度唔好貪心，又係停一停先，因為出邊都幾繁忙啊，加上兩邊有時視線受阻啊，隱蔽路口咧左右兩邊，左邊 OK 冇車，右邊未睇得通，所以我突前少少，左邊暫時 OK 嘛，右邊裝到有架車啦，咁我呢個咪停到啦，因為我假設佢有車嘛，假設佢有車就會有反應停到。如果你假設佢冇車，衝咗出去先算啦，多數都撞板嘅呢個。撞板多我食飯嘅呢個位尤其是啲電單車咧，細架開得好快嗰啲咧咁仲容易睇漏眼。呢度轉咗出嚟啦，安全啦。我哋又係兩邊多啲望啦，前面咧又係貼一貼右邊啦。呢個人睇一睇佢動態，OK 都冇乜特別走出嚟咁好啦，對面架車都 OK， 佢縮翻入去啦。咁呢度有少少爭，有少少位，咪做齊嘢挨出啲咯。因為你要睇下啲死車點拍法咯。有時啲貨車拍得出噶嘛，佢大架啊嘛，因為係嘛
譬如我當佢拍得出啦，拍得出點咧？網友做齊嘢咪攞少少位咯。咁當然要對面得啦，對面 OK 啦嚇。用完個位咪還翻個位咯，繼續貼翻右邊咁樣嚇，咁樣咯。呢度都危機四伏㗎，咁所以練習嘅時候不妨都練多少少，練多少少。咁呢盞燈轉左喎嚇，轉左。入咗條街都講到口乾啦，係嘛？飲啖杏仁奶啊 ！Cheers！ 喂，我哋合格飲杯。啲同學仔好搞笑喎 ，WhatsApp 輝 Sir 咧，呢個杏仁奶邊度買嘅咁樣啊？好得意嘅，分享下咯，大家。你有啲好嘢介紹輝 Sir 食下咯。有啲咩食咗啊？好啊，有益啊，健康啊，減肥又好啊嗰啲，介紹我食下。係啊，轉左靠右。嗱，呢度留意啦，裝一裝呢架車掉頭，整翻一波先。嗱，呢度如果 OK 嘅話咧，我哋試下整個一波，整個三波應該係話講錯咗，三波。做靠右之前就落翻二波。OK， 嗱，望一望右，靠右。嚟緊上斜位，阿 Sir 會叫我哋靠左停。留意阿 Sir 指示啦。望一望左邊。嗱，咁依家呢個位有啲窄，我都照停啊！望一望，照停啊！拍片啊嘛，俾個流程你睇睇。俾個流程你睇睇。停好咗啦，手掣空波。咁阿 Sir 叫我哋再開車喎。哦，收到，再開啦。摩擦點，打右，望右，過埋個紅色車，準備咯喎，嚟喎。去得，衝啊！衝上去！嗱，留意啦，成日話轉唔到三波，你夠熟嘅話，呢度咪三波咯，係嘛？真係要夠熟啦，因為上車啊嘛，同埋咧你要留意到對面，要睇得通先得。嗱，落翻波，做到咯，係嘛？唔講你唔知，仲有個位都做到㗎，仲有個位都做到嘅。咁我哋考試咧。考棍波啊，尤其是做唔到三波得唔得？好多同學仔都答我做唔到三波一定肥佬，其實就唔係嘅，唔係嘅。咁考官都係因應翻個情況去監考判斷一個考生究竟係佢自己做唔到啊，定一話個環境係個客觀環境令佢做唔到啊。如果係後者嘅話呢，冇做三波都未必會肥佬。如果係前者嘅話呢，可能就多數都會肥佢冇做三波啦。咁留意下呢個參考下。有唔明可以隨時問我WhatsApp 問我，直接啲得噶啦。我有時間我就答你噶啦。咁我陣間都做一做。咁望兩邊安全去得。呢盞燈有啲巧妙啦。先睇燈。如果係綠色嘅話呢，過咗個黃格先諗。如果係紅色嘅話呢，就唔好制住。如果咁多車又紅色呢，紅燈呢，咁啊黃格都唔好過住，要睇個前面走唔走到先。如果綠燈就過咗黃格先再諗盞燈咯。逐樣嚟咯。咁我哋講翻考試，如果你真係後邊做唔到三波嘅，咁我哋冇理由冒險㗎。冒險搏佢唔做都俾我合格㗎嘛。咁我哋逢親考試都係要拼盡㗎啦。你有幾多料就 show 幾多出嚟，係嘛？咁但係當然就唔好夾硬做。如果你夾硬做嘅失控都係唔得。但係有幾個位，如果你練得夠熟嘅話呢，都係可以做到三波嘅。咁做到咪唔使太擔心啦。我講緊嘅最後一個位就係呢度轉翻右邊。咁喺未去到迴旋處之前呢，其實都可以做一做三波。我陣間都試一試啊！我轉翻你哋學車個節奏啊！我唔揸咁快，試下慢啲。望下兩邊啦。
一波嗱，二波啦。OK， 擰頭嗱，咁依家我慢慢加速，20，再加咯喎，30，三波嗱，輕鬆嘅，你見我做到係嘛？咁咪燈前如果有人或者轉燈嘅，咪落翻波咯，係嘛？冇問題啊，做到噶 ，OK 啊，得咯。咁但係大前提當然你要夠熟先得啦。如果你做到手忙腳亂，又入錯波又剩嘅嗰啲就唔夠水準啊，唔夠熟啊，唔夠熟，練熟啲，唔夠熟練熟啲。咁啊嚟到迴旋處，阿 Sir 叫我哋經迴旋處翻市場喎，睇清楚冇車啦。咁啊兩邊有車都唔去住噶啦加上唔知佢咩來勢啊嘛，好似呢個黑色車咁咪嚟咯。我頭先去咗咪死火咯。呢個白色車走埋 OK， 兩邊鏡 OK， 機會啊好入嚟二波，先轉定咗個彎先，再左燈左鏡擰一擰，輕輕 cut 翻出左線，係啦，呢個對出嚟整翻個一波先，因為佢出錯，咁我都要盡量禮讓，盡量去避免碰撞。咁或者我冇咁靈活喎，做唔到2轉1喎，點算啊？咪慢慢停啊，盡量避免急停 OK 噶啦，係啊。咁啊好嗱，一停一開啦，一停就俾人恰噶啦，一定係成扎人衝出嚟噶啦，梗噶啦呢啲嚇。咁所以呢個睇環境，如果環境許可嘅，唔好太過立。不過前面學車頂住咗啦，望下兩邊再去，企定定嘛，人仔企定定 OK。咁先轉左靠左咯喎，因為比較死車頂住啊嘛。好啊，其實拍片預多啲呢啲環境，等你哋知道唔係咁容易行啊。最好望右擰頭埋翻去，轉右翻市場咯，係嘛？由於我行得慢，咁佢都恰我㗎，我都要停㗎。停一個10個走出嚟㗎啦，一定係咁㗎啦。咁所以就行得摩就係咁啦。不過我冇辦法啦，因為我俾前面頂住啊嘛。如果佢唔係頂住我咧，我應該唔會行咁慢嘅。咁啊過埋叔叔走得，兩邊行得。二波嗱，呢個貨車尾照做啦，有做多冇做少啦。識做㗎嘛，點解唔做啊？係嘛？唔做咪自己冒險，係嘛？冇啊！肥佬肥你咋，唔係肥我啊！你自己做啊！唔熟就練熟啲望下左咁咪做啦。嗱，呢度有可能阿 Sir 叫我哋靠右停，考完有可能阿 Sir 叫我哋靠左停啦。咁記住 cut 翻左線要做齊嘢咯。cut 翻左線做齊嘢咁我另外2條片先試俾你睇啦。靠右停係點停啊？我今日想拍咗呢條先，因為今日有少少時間剩，見個天氣又幾好，停好啦。收掣空波，咁阿 Sir 話考完啦，入去攞成績啦。收到阿 Sir， 唔該晒。我適時入波，唔該阿 Sir， 咁啊搞掂，完成。係咪好似好複雜啊？唔緊要，練習多啲啦。有名隨時揾我，拜拜。